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再次收聽我嘅 channel。咁今次咧，我要介紹一個全新設計嘅Raspberry Pi 嘅 Streamer。咁佢就係 based on Protodeck EX 係改良版嘅Streamer。咁整合晒所有嘅好嘢落去啦。咁今次我就命名去做Proton， 因為佢 based on Protodeck。好啦，咁睇下外觀上咧，上面咧即係個 top plate 啦。沿用翻一隻簡約嘅設計，咁喺個正面咧就會見到一個選擇掣、開關掣，佢唔係一個 volume 掣，佢係一個開關掣。咁等陣再介紹下呢個掣有咩用，呢個旋轉開關有咩用。咁喺底部咧就會有個SD 卡嘅開口啦，同埋一個膽嘅opening 攞嚟散熱嘅。喺個最尾咧就會見到一個用 acrylic 塑膠做嘅背板啦。咁我陣間再解釋下點解個背板係用塑膠做唔用金屬做。咁喺個左邊咧就會見到 Raspberry Pi 啦，HDMI out 啦，同埋個 reset 掣。然後中間有個 analog out， 同埋最右邊嘅係個 power 嘅電源。OK， 好，咁我而家就開個蓋，睇下內部嘅結構先。OK， 咁蓋就開咗啦。咁大家可以見到入邊嘅結構啦。我再介紹啦。從首先電源部分開始啦。呢個係個 IC 嘅 power inlet， 經過 fuse， 然後俾電，俾個 power transformer。從 power transformer 之後再分翻電出嚟去唔同嘅部分啦。咁首先咧就係供電俾個旋轉開關控制。咁咧旋轉開關控制咧，我哋可以睇下前面。頭先講過呢個前面唔係一個volume掣啦，係一個開關。咁最左邊咧，待機啦，跟住呢個好似 CPU 個 icon 咧，代表 Raspberry Pi 嘅電源。呢個咧好似個一個發熱嘅，其實係個膽嘅燈絲。呢個咧就係好似電嘅 icon 咧，其實係高壓電。咁點解要咁做咧？因為我想個 Raspberry Pi 係唔用嘅時候咧，我就可以當喺一個待機嘅狀態。咁我就可以做一個 server 啦，或者可以做啲即係endpoint 又好 server 好，長時間開住啦。咁電源部分咧，呢個燈絲嘅電壓咧，就係想延長膽嗰個壽命。因為大家如果有玩開膽嘅都知道，如果想知膽嘅壽命長嘅時候咧，盡量先開住個 heater， 可能30秒至1分鐘，先放個高壓，先上個高壓，咁咧就可以延長個膽嗰個壽命嘅。好啦，咁呢個就係個設計嘅理念啦。然後頭先講翻電源部分啦，經過 voltage controller 之後咧，佢可以送翻啲電去唔同嘅部分啦。首先有呢個解碼部分啦，用4支Nichicon 嘅Muse 系列嘅電容啦。呢個 FW 嘅電容 FW 系列嘅電容就俾嗰個Raspberry Pi 嘅。然後再有翻經過 CLC 濾波啦，其實全部都係 CLC 濾波。呢個部分咧就俾翻高壓電同埋高壓俾個膽嘅，同埋同時間會有個 heater 嘅嗰個 LPS 嘅線路嘅。咁喺電源方面就講咗啦，咁我哋可以簡單咁介紹下點樣操作啦。嗱，呢個咧就一開咧就係俾供電俾 Raspberry Pi 嘅，咁大家可以見到着咗燈啦。紅色嘅着咗燈啦，熄咗，係啦，就 Raspberry Pi 嘅。咁 Raspberry Pi 5咧，因為佢唔會着機嘅時候，供電嘅時候就會自動着機啦，所以加咗粒power 掣。咁加咗之後咧，佢先可以自動開機嘅。咁好啦，跟住就再扭一下咧，就會俾供電俾個膽啦，膽就開始發熱，然後可能過多30秒至1分鐘左右咧，你再開呢個，咁咧呢個高壓嘅部分咧就會慢慢着啦。咁燈絲嘅發熱燈絲同埋嗰個高壓電咧都會有個 soft start 嘅。咁意思係佢從1.2伏慢慢開始升到6.3，同埋升到96伏，就係咁樣。咁我熄翻呢度先。嗱，咁你聽到每開一下、每閂一下都要叮一聲咁，代表個 relay 係工作緊㗎啦。OK， 咁講完電嘅部分之後咧，我哋會講嗰個其他部分啦。Raspberry Pi 最主要提供個 I2S 嘅信號啦，I2S 信號會經過嗰個
用SRC4192做 record 啦，經過一個record 嘅信號咧，就俾翻俾個解碼嘅。咁解碼嗰度咧，大家可以見到上邊有個 clock 啦 ，T6O 啦 ，T6O 冇錯 T6O。然後咧，其實背面咧都有好大扎嘅 SMD 嘅。咁呢個就係嗰個 SRC192嗰個部分啦。然後經過 resampling 同埋 record 之後咧，就去翻個隔離嘅 IC， 然後俾翻嗰個呢個 DAC 呢個解碼部分。咁頭先都講到啦，呢個全隔離嘅全隔離意思咧，即係Raspberry Pi 嘅數碼部分同埋個 DAC 嘅 analog 部分咧，供電部分咧，無論個 power 同埋 ground 完全係分離嘅，完全係分離嘅。咁佢嘅目的就係盡量希望 Raspberry Pi 嘅 noise 唔會入到去個 analog 個部分，影響到個聲音嘅質素。好啦，咁但係我個機箱佢用鋁做嘅，呢個鋁咧佢冇經過一個陽極嘅anodization， 即係冇嗰個氧化作用咧。咁所以基本上咧，佢個機箱咧係導電嘅。係啦，咁如果我個背面咧都用個金屬板嘅時候咧，咁我就會冇咗失去咗嗰個電器隔離嗰個功能。所以咧，我要將個背板做成塑膠，咁就唔會導電。咁呢個通嘅啦，經常部分呢個都係同嗰個 ground 通咗，但係呢個咧，呢個同呢個咧係完全唔通嘅。係啦，金屬部分係唔通嘅，呢個電係唔通嘅。咁就盡量減咗個 noise 啦。係啦，咁介紹完個基本功能之後咧，我哋可以試下操作下呢個啦。咁因為Proton 咧佢冇個 display 嘅，咁因為嗰個尺寸問題啦，同埋嗰個成本嘅考量啦。咁如果你真係需要個 display 嘅話咧，你可以外接一個 display。咁我今次揾咗一個 display 做 demo 啦。然後就駁翻 HDMI 線。好啦，咁我暫停一陣先。好啦，咁由於時間關係，已經接晒線啦。咁呢度有個 ，oops， 放喺度。我睇唔到。好啦，就咁啦。接咗個 HDMI 啦，接咗電啦，然後開咗部機，再撳個 power 掣、reset 掣，按住呢個 USB dongle 係俾個操控 Raspberry Pi 嘅。咁如果你個 touch screen 咧係有如果你個 display 係有 touch 功能嘅話咧，其實可以將 USB 部分咧接落去個數碼 Pi 部分就可以有 touch screen 啦。但係如果你冇個 touch screen，佢冇如果你 screen 冇 touch 功能嘅話咧，咁咧你就要可能交 USB 手指落去，係啦。咁呢個咧就係個功能啦。咁因為呢個screen 咧，我未 set 翻個 resolution， 咁我暫停一陣就 set 翻 resolution 先。嗱，咁我翻嚟啦。咁頭先都去咗第一派個 console 度 set 翻 resolution 啦，因為上次唔記得 set 翻。然後咧，你可以見到呢度成個 screen 咧，其實都係高啲高嘅。咁如果你中意嘅話，你可以駁上電視機，又或者用呢個獨立嘅screen 咧嚟顯示歌曲。佢播嘅時候咧，就可以有個大嘅 screen 顯示啦。OK， 好啦，咁今日嘅 demo 就介紹到差唔多啦。咁如果大家有咩
有興趣或者有問題嘅話咧，歡迎喺個留言板度留言啦。OK，多謝觀賞，多謝觀看，好，拜拜。